小巴咧，小巴行咯，係咪啊？月月。開，嚟啊開！的係咪的啊？邊個係的士啊？巴的咧？的喺邊？的士咧？係爸爸有巴士係咪？的士咧？邊個係的士啊？係咪咁樣？哇！好多車喎，係咪？哇！好多車喎！的士係咪？開的係啊！出面搭的士的。月月，你搭邊架車啊？你等邊個車啊？啊？車，係咪巴？出邊等唔等車我哋？等要排隊係咪啊？排隊好唔好？排隊係咪？佢係咪去？佢係咪搭巴士返屋企㗎？我哋係咪？係啊！小巴咧？小巴去邊㗎？在啊！去邊度㗎？小巴返唔返到屋企啊？小巴唔得啊！的士得唔得？得，的士得啊！啱啊！巴士咧？巴士返唔返屋企㗎？得㗎。咁小巴去邊啊？小巴去玩係咪啊？小巴如果我哋去玩就搭小巴啦，好唔好？去公園搭小巴好唔好？開，窿呢度有窿，開，閂門，係咪有人搭車就要閂門啊？開車，係啊，出面係咪啊？咁月月而家係咪可以喺屋企都睇到巴士咯？係咪啊？可唔可以啊？巴士有冇轉彎啊？今次轉彎係咪啊？有冇咁樣轉？巴士係咪轉彎？